我係盈盈啊，佢話好得意喎呢度，好得意啊！今日帶大家去呢個海洋公園嘅熊貓 Team Lab。哦 ，cool！ 好得意喎呢度。睇完第一間房就去第二間房啦。好大隻 panda。跟住去第三間房。好，嗨，明白咯，歡迎嚟到大熊貓觸夢園呢度嘅企劃竹樓，可以同大熊貓爺爺影相，亦都可以企喺個腳印上面咧，同嘅大熊貓 say hello。企喺度會點㗎？係啦，你轉身，你睇下個 say hi 嘅。嗨，我係盈盈啊，佢話。我係盈盈。OK，我教你，嘿，嚟咁樣。我係樂樂。Here in the open。好靚啊呢隻，我好中意呢隻。揮隻手係可以放大放細，係咩？哦。Controlling the panda. 哦。 Look here. 哦，萬花筒喎。哎呀，你當飛什麼就 pull it. Can you? 可以撳落去㗎？ Just touch and push. 哦，push 到入去嘅喎，好得意啊！ You can stand here and say hello with the panda. Hi, panda. You see the panda? Yeah。 We go. 最後一間房，影相房呢度應該係影相站啊！呢度係，哦，坐喺度影相。哇，好正喎呢個位！佢呢度俾你同熊貓一齊影㗎，好似。我當然都唔執輸，同熊貓仔影張相。影完相之後就梗係出去睇埋個光影 show 先走啦。睇完個光影 show 就真係離開啦。原本我哋今次入嚟咧都係諗住太耐冇嚟入嚟玩下，都唔知道咧而家出咗個沉浸式體驗大熊貓光影互動裝置，我覺得都幾值得嚟睇嘅。仲有咧就係海洋公園而家搞緊一個熊貓數碼大探索，啲小朋友咧玩得好興奮，佢哋攞住個電話咧不停去揾呢啲 QR code 嚟掃啦，掃完之後咧就可以抽獎，有機會咧就抽到海洋公園入場券或者其他 coupon 嘅。就算抽唔到大獎，都可以儲下呢啲熊貓仔卡。今次嘅介紹係咁多啦，下次有咩好嘢再介紹俾大家。拜拜。